我覺得而家可能個世界太速食文化，大家都忘卻咗揾一段長遠嘅關係係真係要時間觀察同考量。真係無論你自己定對方都要時間去思考，冇可能嘣一聲石頭爆個對象出嚟，即係大家都即係搞錯咗個方向咯。咁所以即係呢個好似唔得喎，啲條件上唔得喎，跟住放棄。喂，其實即係停落嚟睇多陣先啦，即係唔好覺得而家對方好似揀緊幾個對象就算啦，唔好搞啊，揾個個你揾個個其實可能都係大家都係 hold 住幾條線嘅。咁我覺得咪 hold 下先咯，即係咁你都要了解噶嘛，話唔定真係去到某一啲契機，突然間就係覺得呢個最適合咯。即係有陣時時機未到就係時機未到，我唔覺得要一下子就放棄咯。就開頭好似唔係好順利咁，但係即係開頭太順利都唔係一個正常嘅點嚟嘅，所以就係咯。咁我有陣時我都會叫人放棄嘅。如果我 feel 到個對象真係好差都好，一啲即係渣男渣女啊，大家都真係完全交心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佢只係一個正常去物色對象、去觀察嘅心態，佢唔係一個想玩你感情嘅狀態。我覺得大家可以繼續當打機打咗個一週目。跟住你又覺得我個頭開得唔夠靚，即係可能你個進度20%，我當你頭先A 女20%嘅，跟住你又覺得A 女咁難，不如我開個另一個 account 斬掉重練，去揾個 B 女去進攻下。咁但係 B 女可能你呢幾個月唔理 A 女啦，跟住 focus 喺 B 女，但係 B 女係由零開始啊嘛，跟住你進攻下，可能去到50%，跟住突然間就會覺得，好似都唔 work 喎，不如我又揾個第二個對象去 reboot 隻 game 啦，重新玩過啲配點配裝配翻啱啲啦，即係我唔知你有冇打開機，即係希望我哋咁樣嘅比喻可以幫你理解到，即係嗰啲咯。咁但係明明你 A 女嗰個進度條係大機會得米多啲噶嘛，咁但係你唔想太辛苦，唔想話糾纏得太耐，想睇下有冇更加好嘅可能性，你就會嘥咗本身玩過嘅進度咯。